你嗰啲樹木幾好。Hello，呢個唔同就啦，頭先影得咁好啊！係咯，唔同影就影完咗一半橋先醒起，佢咁大要撳兩下嘅。呢啲機啊，唔同嗰啲一般嗰啲機啊，所以我成日唔記得。下次真係要檢查下有冇跳先得。老公，就算俾你攞翻你筆錢，你筆錢都好少嘅咋，喺深圳都買唔到間屋，買個廁所到啦，所以仲要繼續努力啊！繼續努力，我哋闖出去。你就話有幾廿歲，好彩就再活多20年啫。但係我哋仲咁後生，係嘛？如果唔努力唔打拼，點啊？第日希望你啊努力啊！從頭再嚟咯。我睇住你闖出去㗎。從頭再嚟。係啊！你保重好身體啊！唔好俾嗰啲黑粉咧啤你，又咩唔好睬佢啦！佢哋嗰啲黑粉講嘢啊，唔好理佢啊！唔好激心就得㗎啦！激心啊，真係好難受㗎。我會調節自己嘅啦。你想長命啲又唔好俾佢激到。係咯。深圳啲人越嚟越有錢。係咯。啲樓又升值得貴，升值咗10倍都唔止。啲樓價幾時先平得落嚟呢？嚇，降得落嚟呢？佢雖然降咗啲，但係都未啊，接近10年前嗰個樓價都未接近啦，就揸得遠咧。大亞灣嗰隻降。啊！呢度有啲嘢睇嘅噃，世間所有美好，朝暮與共，行至天光喎。係啊。情深似海，此生不移喎。係啊。山河滾燙，你是人間理想；春風十里，你是一抹絕色。愛着的擁抱着的才是人生。係啦。海底月是天上月，眼前人是心上人。係啦。眼上人。好嘢喎呢度。眼上人，我哋心上人。賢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離。係啦。命運的重逢，而生共處。係啦。哦，呢句真係幾好啊！係。白首。愛你時，我做過最浪漫的事，以一座城市雙向奔赴，感覺獨屬於我和咩？現在後海的你，跳得太快啦，係嘛？讓愛在平凡生活中盛開，我愛你。你影就影咗。I love you。你讀唔切啫嘛，影就影咗上。情人節快樂。係啊。咁有意思㗎，原來呢設計呢個嘢係情人節快樂㗎噃。愛在後海。山川相連，星海茫茫，世間所有美好皆因有愛。係咧，世間所有美好皆因有愛，啱。深圳兩個字都做得個曲啊嗱，心愛人才啊，鎮等緊要來啊！深圳真係深圳，陽光都未比得上呢度。係啊。1/3。
哇！啲花幾靚啊，或者人哋呢啲公園係咁樣嘅嗬。係咯。哇！呢啲人頭個像嚟㗎。有海有花。嗰啲字寫就一個人像嘅頭嚟㗎。唔係嘛？係啊，經常咁㗎。佢嗰啲詩句喺晒嗰度嚟啊！真係行到嚟呢個地王大廈喎。係咯。我話一知我都唔使打的㗎啦，行過嚟得啦。係咯，頭先好彩冇叫車啫。如果叫車睇唔到咁好嘅美景。係啊。佢哋幾舒服喺度啲樹嗰度坐，樹蔭裏邊坐。老公，我哋隔咗4-5個月都冇開過直播。係咯。可能好多粉絲寶寶都唔記得我哋啦。個個咁㗎。等下晝4點又準備開直播啦。係咯。啊！一人影嗰度啲草啊，影得幾夠技術啊！鏟啲字出嚟。以前好多粉絲為咗睇我哋直播，連返工都唔去返工，都話都要請假喎。幾感動，老公。所以我一直都記住。嗱，嗰座神像係邊個嚟嘅咧？邊座啊？黑色嗰座。我唔知喎，咁遠認唔到啊。係咪周恩來啊？唔知喎。或者鄧小平啊？係啊。邊個毛主席啊？唔似毛主席，毛主席唔係咁噶。毛主席一認出啦。有恩來啊！啱啱嗰啲真係遮到個老婆周恩來，遮到晒。人係日日喺呢啲環境中度散步、度玩，咁寫意，係吹着微風，係早晚嚟呢度行一轉，真係都長壽啲啊！老公。長壽多好多添啊！係啊。啲空氣又好，清新嘅空氣。係啊，嚟頭度睇日出。兩個公婆又傾下偈，咁幾開心。係。深圳最靚係呢個建築物。係啊。呢支地標成隻粟米咁啊！好似火箭咁係嘛？有粟米咁啦。尖尖地火箭咁係嘛？火箭個尾唔係咁噶嘛，火箭個尾就噴火噶嘛。你咁中意叫佢做粟米，你係有緣故嘅。你哋全家人中意咁叫啊嘛，你同我講過。你啲仔女中意咁樣叫啊嘛。唔係叫粟。唔係。個水成位咗。哦。個粟米個親家係啊，粟米。哦，你嘅親家即係咪你屋企人咯？係啊，啲屋企親家啊。哦，親家。你親家親家。原來咁係嘛？你親家中意叫呢個地標做粟米。係咯。即係可以做粟米咁嘅型啦，即係話㗎。想像力咁豐富。係啊。呢兩個咩字啊？你唔喺正面喺度啊？唔知喎，你兩個係字咩？係啊。你話係咩字啊？我都唔識，佢砌出嚟藝術嚟嘅。呢咩藝術品嚟嘅喎？藝術品嚟咯。唔係咩字喎？佢都係喺度。幾多雀仔喺出邊影嗰啲雀仔咋？成個沙石裏邊一雀仔嚟啊！有殼啊！係啊！哇！啲發燒友喺度影。我哋影緊嗰啲雀仔，嗰啲雀仔。個個喺度影。真係好多喺度影殼。原來咁多人中意殼㗎，我真係都好中意。啲殼長嘅啫嘛。
包括我自己。飛機喺雲層裏邊。哦，冇睇到喎，聽到聲就冇睇到機。喺雲層裏邊。係啊。上咗雲層啊，入咗雲層。嗯。老公有機會真係要同你一齊搭飛機遊戲，一齊經歷我嘅第一次。好啊。你就搭過啦，我未試過搭啊。我搭過好多啲。唉，喺上海咯，遲啲。好啊，好。遲啲去下上海。同你第一次去上海，我去上海發展都得㗎。嗯。喺嗰度玩玩，睇下環境先。係咯。聽講話上海好多有錢人喎。有。或者幾多啲明星上嗰度發展啊？係啊，話有錢人都係住去咗去嗰度。係咯。夜上海，夜上海。細路仔一年曬得餐碗，啲細路仔幾曬得太陽啊！啲環境真係寫意。真係靚。我哋20零蚊就上到嚟啦，40零蚊就上到兩間房。係。40幾蚊一來一回兩個人呵，幾好。你嘅2蚊㗎嘛，搭呢條線。係咯。你搭路線又貴㗎喎。係咯。我都冇優待㗎，好似冇嘅。係啊，搭路線都冇咩優待㗎，好似。因為增咗咁多人，我覺得咁貴嘅車費。大部分啥都吃果壳類啊，水果呀。我要慢慢弄，我要慢慢給弄，你給慢慢幹。陰陰地就坐下得嘞噃。嗯。呢度陰陣，咁就喺度坐。哎呀，嗰個人像係邊個嚟嘅？人像聽到啊？哦。係咪周恩來啊？唔係啊，好似喎，正面都睇到。那些看着是我，但不一定。喺嗰啲講下就坐下啦。第二個呢？係呢張嘅音啊，第二張唔音啊。嗯。係呢張嘅音啊。我喺度坐下。坐下啦，唞陣啦。老頑童，吳雲民鎮。哎呀！冇，坐住把遮，阿林仔，得咗未？唔好坐遮啦，冇唔係好難遮。唔係好難。坐難啲遮做咩啫？唔係坐唔難嘅。我又唔係輕，坐到啲遮嗰啲骨彎晒啊！呢度都曬咯，係咪？等我敬下我老婆仔先。呢度都要擔遮啊，老公，好熱啊，好曬啊！嚟，拎穩啊！碗飯仔好啦，好心。啲樹冇葉㗎嗬。冇啊。啲樹冇葉。好，係咁先，各位粉絲寶寶，記得啊，下晝4點直播間見下，拜拜。